人心不足蛇吞象呢句說話成日都會聽得見，但係相信冇幾多人見過呢種情況。不過今日本港就發生咗一宗蛇吞牛嘅真事，有啲人見到之後呢，可能會有多少唔舒服。不過以下真係一啲難得一見嘅真實鏡頭，即刻連介紹下。西貢警署喺今朝8點幾接到一個村民報告，話發現一條大蟒蛇。警方於是同一名捉蛇專家去到海下村2號搜查，喺嗰度嘅樹叢發現咗呢條大蟒蛇。捉蛇專家要用半個鐘頭先至係捉到呢條大蛇。呢一度呢條大蟒蛇咧就大概係15尺長嘅，咁重咧大概就係150磅重。咁但係咧因為佢吞咗一隻牛仔咧就係大概4日大啦，咁嗰隻牛大概係20斤重。咁可以睇到佢而家呢個蛇呢個肚咧就大概已經闊成3尺半噶啦。咁馬歐生，呢條蛇你會點樣處置呢？我哋咧就係將會咧，首先咧就係交佢俾呢個漁農處嗰度咧係問一問佢哋，咁我相信咧最後都係會放生佢嘅。因為你放生之後，佢如果再食其他嘅禽物啊，或者傷害到人，點算啊？即係呢種蛇咧，就喺香港嚟講咧，都較為係少見嘅。如果係我哋會再又揾笪適合啲嘅地方咧，或者係冇咁多人到嘅地方咧，我哋先至會放生嘅。捉蛇專家話，本港好多處嘅大山頭都有呢啲大蟒蛇，雖然間係冇毒，但係好有力。呢啲蛇咩都食，至於吞咗嗰隻牛仔，條蛇起碼要1個禮拜先至可以消化得到。但係到咗下晝點幾鐘，可能因為呢隻牛仔體積太大，蟒蛇就將佢吐翻出嚟。呢個經過好難得㗎。